Hello，大家好，歡迎嚟睇安家俱樂部。咁今日咧，我哋咧就帶大家去士嘉堡，位置咧大約喺 Victoria Park 同埋 Finch 以北嘅一個比較新落成嘅一個 Step Townhouse Project 嚟㗎。咁啊，呢一個 project 咧，佢大約咧喺2023年咧 occupancy 咗㗎啦。咁啊，而家大約係2年零多啲嘅樓齡啦。咁啊，依啲嘅 Step Townhouse 咧，其實我覺得佢咧起得咧都唔錯㗎。咁啊，而家咧市面上咧有好多林林種種嘅 pre-construction 嘅 Step Townhouse。咁啊，但係今日咧就帶大家睇一個比較新起咗2年嘅，令到大家咧有一個概念咧，究竟 Step Townhouse 住落係咩環境啦，同埋咧佢有啲咩要注意啦，或者咧可能有啲 Step Townhouse 對住花園，又或者唔係對住花園，咁嘅感覺咧又係點咧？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嚟睇下啦。冬天就嚟，而最困擾咧就係鏟雪啦。記得上年有個 weekend 咧，簡直係成個 weekend 係咁喺度鏟，係咁喺度鏟。不過今年唔使驚啦，因為我屋企人揾咗優之選家居服務嚟同我哋鏟雪。佢係一間正規註冊公司，有保險，同埋唔滿意仲可以退款添啊！話我哋安家俱樂部介紹嘅仲有特別優惠添啊，記住揾佢哋啦。我哋睇翻呢一邊先嗱，呢一邊咧，呢一邊同呢一邊咧，啲屋咧個 layout 又有少少唔同噶啦。你見每一個門口咧，佢差唔多有成6個單位噶，咁即係話其實可能佢一條樓梯啦，下邊呢個咧 underground 係一個 unit 啦，跟住呢度一個 unit 啦，跟住可能呢一度咧係一個 unit，呢一邊又係一個 unit，上邊呢2層咧通常咧就會係為之一個 unit 喺呢度，同埋一個 unit 喺呢度噶啦。咁所以咧，有陣時你即係睇下你自己嘅中意嗰個住上樓上嗰啲啊，定係下邊嗰啲啦。咁啊，同埋睇翻你個 budget 啦。咁當然樓上嗰啲咧，通常就會比樓下啲 ground floor level 咧，亦都係會貴少少，因為始終咧個 view 會好少少啦，同埋嗰個安全度啊，同埋嗰個私隱度會高翻少少嘅。咁當然即係睇翻大家自己嘅 budget 啦，同埋即係有啲人真係唔係好中意住 condo，咁或者住翻呢一隻咧，亦都係。大少少啦，同埋我覺得佢始終有少少花園位俾你啊，變咗有陣時，如果你真係有啲貓貓狗狗啊，即係想即係行下咁樣咧，亦都可以嘅。嗱，咁呢一度咧，佢就係全部屋苑嘅信箱咁樣啦。嗱，咁至於呢一度咧，佢就係 underground parking 嘅，咁就佢咧就係喺呢一度咧就係一個 ramp。咁就落翻嚟呢一度咧。今日咧，我哋就帶大家睇一個 ground floor 嘅unit 啦。咁佢就係1層嘅。咁啊，首先咧，我哋行到入屋咧，佢就會係一個客廳啦，同埋廚房噶啦。咁客廳咧，你都見啦，擺咗2件加1件嘅 sofa 啦。成個廚房咧就係一個 L shape 加一個好大嘅中度。咁啊，雪櫃啊、爐頭啊，全部咧都一應俱全噶啦吓。咁啊，佢嘅顏色咧係咧，我都覺得襯得幾靚嘅。嗱，行到嚟呢個廚房嘅對面咧，就可以咧擺翻一張4人啦，甚至6人嘅餐台咁樣噶。咁呢一個單位咧係1200尺，咁所以咧都幾闊落嘅。門口一入嚟呢一個位啦，嗱，見到出邊喺個廳啦，咁我就行入嚟啦嚇。呢一邊咧就係一個廳嚟，咁勉強咧你都可以當咧係第3間房。呢度如果有啲人中意咧，你都可以自己安翻一對門啦。其實呢一個廳咧，即係我覺得真係可以當係一個細嘅書房或者 BB 房，或者可能小朋友房都可以，因為佢呢度咧有埋一個 slide 嘅 closet 嘅。佢呢啲門咧全部都做得好靚喎。好特別喎呢啲門，係啊，即係你唔同一啲標搭俾你咁，我唔知呢個屋主係咪自己做過裝修咁樣，但係啲門全部都好靚。咁啊嗱，呢一度咧，其實個 size 都唔細嘅，但係都可能有成8尺至成8尺咁上下。唯一一個佢點解係佢係一個釘啊嘛，所以佢就係冇窗嘅。但係當然你愛嚟做翻一間書房，或者你可能真係好唔夠地方用，要將呢一間房咧變咗一間 BB 房或者小朋友房咧，我都覺得係可以嘅。
好，行到嚟走廊位啦，咁我呢個左手邊咧就係一個共用2間房嘅洗手間啦，咁亦都係有個 bathtub 啦，即係普普通通有4件 piece 咁樣嘅。咁我見咧佢揀嘅顏色都非常之靚啊，比較係深色係少少啦，同埋個 countertop 咧亦都係做晒 quartz 咁樣噶啦，咁都好實用。咁喺我嘅右手邊咧，就係呢一個 unit 嘅主人房啦，你哋一齊入去睇下先啦。嗱，頭先咧我都講，哇！呢啲門咧，我覺得好靚，因為佢好實淨，好似 upgrade 咗咁。同埋佢每一對門咧，呢個屋主都已經係裝晒係有鎖嘅門鎖嚟㗎啦嚇。入到嚟，頭先一對住啲開門咧，就係一個 walk-in closet 啦。咁佢嘅 size 咧，大約可能有4尺乘6尺咁嘅，咁亦都可以裝翻一啲built-in shelf 啦，去增加個儲物空間咁樣嘅。嗱，入到嚟呢一個 unit 啦，咁佢咧就係主人房，細四方方咁樣嘅，咁啊佢又唔算太大，因為始終呢啲都係一啲 stack townhouse 嘅下邊，咁其實佢差唔多一個 apartment 咁嘅 layout 咁樣嘅。嗱，佢足夠咧擺到一張 queen size bed，再加啲 dresser 啊，或者係一個細嘅化妝台亦都可以㗎。嗱，整個 size 咧，我諗呢度大約有成可能12尺乘14尺左右㗎嚇。低咗落去咁樣噶啦，咁佢呢度咧亦都係有啲樹蔭咁樣遮翻啦，咁所以係足夠嘅呢個私隱度嘅。咁當然啦，住呢啲 stack 嘅 townhouse 嘅下邊呢層咧，通常都會係有半層咧落咗喺 under， 即係個係 under 個地面噶啦。嗱，行到嚟主人房門後邊啊嚇，就睇翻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先啦。洗手間咧，佢亦都係四四正正咁樣，同我哋咧平時睇到嗰啲 condo layout 咧就差唔多嘅，又係有個 bathtub 4件斗咁樣啦。咁啊，就係咁樣嘅。嗱，佢呢啲門咧又係咧用咗磨砂玻璃咁樣咯，我覺得係比較靚啲咯，即係你望落去係有啲嘢睇。第二個房咧，呢一度咧就其實咧又唔算太大嘅，足夠擺到張雙人床啦。咁呢一個 size 咧，大約咧就有成差唔多12尺乘10尺咁上下㗎。嗱，咁呢一度咧，其實都有一個 walk-in closet 啦，即係唔係 slide door 啦，又係呢啲。咁啊有門噶啦，而佢啲門咧我都覺得係非常之靚添㗎，係 upgrade 咗嘅門嚟啦。咁亦都每一個門咧都係有鎖添㗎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Andrew， 我係 Michelle。咁Michelle，我哋啱啱你 thank you 你帶領嚟睇個 tour 啦，不如講翻呢個 location 啦。好啊，不如 Andrew 你講下呢一度個地址先啦。location 個地址係200 Chester Lee between Victoria Park High Victoria Park between Finch and McNichols 嘅。好方便個點方便法咧，跟住404啦，佢404你出翻 Finch 嗰度咧，大約係5至7分鐘車就揸到嚟呢度啦。同埋一個大學喎，個大學叫咩名啊？Seneca College 附近。Seneca College， 哇！真係可以行10個鐘到出邊嘅喎嗰度。搭巴士咯，要行就應該行唔到㗎，你因為要過翻條 highway。係喎。都遠嘅，即係你行就我唔 suggest 大家行啦，但係咧你絕對可以搭翻 TTC 咧去翻學咁樣啦。呢一度亦都有附近好多唔同嘅食肆添 Andrew。好多食肆，好多飲茶嘅地方啊 ，McDonald's、KFC 同埋個 Warden 都好近喎。大約係5分鐘車程度啦。如果你話去買餸啦，華人超市，我諗比較大間啲咧，就要去翻喺 Bumper Circle 啦。咁都係隔翻一條街左右啫，喺Warden 同埋 Nicholl 以北嗰度噶。係咯，咁啊就講翻出邊呢個對面呢個 complex 咧，都有個 community centre 喎，好方便。係過條馬路咧，你都可以去對面 community centre 啦，去用佢哋嘅唔同嘅 facility 咁樣啦。有小朋友中意嘅地方啊，因為佢對住個公園呢度，係啊，咁即係有陣時你食完飯出嚟行一陣啊，好似而家呢啲咁嘅天氣咧，踏入8月啦，真係我覺得係開始唔係40度嘅感覺，可能係20零度咁樣行翻出嚟，夜晚食完飯咧，我就覺得好舒服啦。Andrew， 不如你講下呢一間屋有幾大啊？個 square footage 係1200 square feet 嚟嘅，係個 3 bedroom，actually 2 bedroom plus the den。但係我覺得個 den 都幾大，即係你自己裝翻對門咧，勉強你都可以當係一間房用。Single bed 真係可以 fit 到個 square space 嗰度。係。
嗱，我覺得廚房都好大啊！你見咧成個廚房咧，佢係一個 L shape 再加一個好 decent size 嘅 island 嚟㗎，亦都有個廳，亦都係好市正啦。望翻出嚟正門呢邊咧，就係向翻個裏邊嘅 courtyard。咁後邊咧就係 back 翻住後邊嘅內街咁樣嘅。但係咧，雖然佢間屋咧，因為係 stack townhouse 啦，佢係比即係呢個 grading 咧係比我哋出邊嗰笪地咧係低咗半層嘅，咁所以望落去個 view 咧就係即係你有少少覺得低咗嘅，但係埋咧佢亦都喺出邊咧種翻啲花花樹樹，咁變咗我覺得私隱度咧都係足夠㗎。個 layout 就 excellent 啦，我想 focus on 啲嗰啲門啊，同埋嗰啲 doorstep 都好有心思嗰度。係啊，佢嗰度咧都裝飾得好靚，我唔知佢本身 builder 俾係嗰個material 啊，定係另外 owner 自己 upgrade 咗，但係我覺得咧係成個感覺咧望落去都係舒服嘅。嗱，咁啊講翻價錢先啦，觀眾咧最緊張咧就係間屋究竟賣緊幾錢啦。嗱，而家叫價咧係78萬8嘅，咁我哋睇翻過去咧依半年左右嘅成交價啦，同呢個屋苑同埋同差唔多嘅戶型咧，大約可能係講緊68萬到，去到75萬咁上下嘅。咁當然啦，佢而家叫價78萬咧，我就覺得咧絕對有相宜嘅價錢㗎。咁但係可能咧，大家睇翻自己嘅屋企嘅需要啦。咁或者其實呢啲 2+1 嘅單位咧，我覺得對比係一啲 condo 要揾到成1000尺嚟講咧，呢啲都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嚟㗎。同埋咧，其實佢雖然係呢啲咁嘅stack townhouse 啦，但係佢個 underground parking 咧都係唔需要剪草啦，又都唔需要鏟雪啦。你冬天就行翻出嚟搭翻佢呢一個嘅中間嘅 central 嗰個underground access 落翻去下邊咧，就可以攞翻架車咧喺嗰個 ramp 嗰度上翻嚟出街㗎啦。Michelle，咁而家嘅管理費幾多錢呢度？呢啲管理費咧就絕對咧平過我哋咧嘅一啲 condo 㗎。嗱，呢啲過千尺嘅 condo 閒閒地都要600-700蚊管理費啦，係咪 Andrew？係啦，至少啦。嗱，你估下呢度管理費幾多先？俾觀眾管下先。200蚊。咁呢度咧管理費咧就係340零蚊到嘅，咁地稅咧大約係3500蚊一年嘅。大家對呢啲類型嘅屋型嘅有冇興趣咧？但有啲咧朋友咧，我都知道佢哋唔係好中意住 ground floor 嗰層，即係驚有安全啊，又私隱度唔夠咧。其實都可以選擇翻一啲咧2樓或者3樓嘅戶型咧，我都覺得咧嗰啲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嚟嘅。今日我哋帶個觀眾嚟 Scarborough area， 係有冇第二個 area 想我哋嚟 explore 一地？你行留言俾我哋啦。記住中意我哋嘅頻道咧，記住俾個 like 我哋，同埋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